OK，hello，大家好啦，咁啊歡迎翻到嚟呢個第三堂6月嘅，OK 啊6月嘅第三堂，咁樣咧我哋今日一樣 keep 住都係 ongoing緊我哋嘅卷2啦，OK 係啦，咁咧喺我哋入正題教書之前咧，OK 咁咧就首先有一樣嘢想同大家講講先啦，OK 咁啊就係關於今堂同下一堂安排，OK 咁啊亦都關於一啲少少嘅 adjustment 啦，OK 咁咧原本理論上咧今堂第三堂應該會有個 test 噶嘛，咁但係咧因為首先第一點，琴日我唔舒服啦，咁所以導致我調咗個時間之後，大部分同學佢哋嘅都冇辦法去 attend 到呢個星期二嘅一堂，OK 咁所以 that's why 咧就順延一個禮拜係啦，咁啊將個 test 順延一個禮拜，咁咧所以咧我哋 L4 頭35分鐘我哋會係一個測驗，OK 咁測驗嘅內容咧，咁基本上就已經都寫埋俾大家啦，就係呢個專題文章，OK 係啦呢份嘢，OK 呢本 OK 好啦。甲部呢個嘅後半題嘅專題文章，呢個我哋 L4 Lesson 4會 test 嘅，OK 係啦。咁咧今堂咧我哋主要會講啲咩？就係 Lesson 3啦。咁上一堂 Lesson 2嘅時候咧就留咗份功課俾大家嘅，即係可以叫做功課啦。咁但係會唔會有同學做？咁會唔會全部做晒就未必啦。咁啊 depends on 你自己嘅勤力嘅程度嘅啫，係啦。咁咧上一堂 Lesson 2就留咗份功課，就係呢個評論文章。咁所以咧我哋今日首先會由呢個評論文章作為一個 introduction，咁咧就先解評論文章先 ，OK 係啦，咁亦都講一講一啲 remind 下大家一啲關於上兩堂所講嘅一啲嘅結構啦，OK 等等係啦，或者啲嘅測題嘅技巧啦等等，好啦，咁咧跟住之後咧就會 proceed 講完上文之後咧就會 proceed 落去我哋嘅長文度噶啦，咁咧今日長文咧視乎時間限制啦，OK 如果有時間嘅話咧maximum 啦，maximum 我哋會講3篇長文嘅係啦，咁咧根據上一堂嘅嗰個反響啦，即係聽完大家同學唔同嘅之後咧，因為我改一改咗我教長文嘅方式啦，咁但係聽完之後大家覺得唔錯嘅，OK 覺得都話唔算係好悶，而且都幾好啊，都學到嘢，咁都 effective 嘅，咁所以咧就會盡量講多少少範文啦，OK 尤其是今次呢篇嘢呢本嘢我俾咗10幾篇範文大家，咁都輕輕都要呢一列大家睇嘅，咁就唔可以淨係俾大家自己work from home 咁樣啦，咁就唔太多。唔太得嘅，好啦，咁咧首先一樣，我哋先攞咗呢兩本 notes 出嚟先 ，OK，主筆記同埋我哋嘅呢個試題先，OK 係啦，咁咧一樣係啦，咁啊大家記得 remember 就最重要就係實用文嗰個位置咧係第9頁同第10頁，同埋係啦，即係第8到第11頁，OK 呢幾頁係啦，咁記得大家千祈唔好 miss，OK 係啦，即係所有嘅 steps 啊，所有嘅任何嘅 sentence pattern 啊。背晒佢 ，OK 係啦，該背都背啦，OK 咁咧今日新鮮出爐嘅係啦，有位同學就都唔止一位啦，其實幾位同學都係咁樣嘅係啦，咁啊基本上即係哪怕你可能你嘅底好差啦，OK 基本上我哋呢度出嚟嘅係啦，有兩樣嘢一定唔會差嘅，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實用文一定唔會差嘅，係啦，第二個就係我哋背書能力都唔會差嘅，OK 得唔得係啦，咁所以咧今日新鮮出嚟嘅同學嘅 result 都幾好啦，好啦，其次就係當你真係需要去考嘅時候，OK。你如果冇咗實用文嘅話咧，OK 係啦，咁會真係非常之唔理想嘅，OK 係啦，咁所以咧，今堂我哋就開始講一講評論文章呢樣嘢啦，OK 呢個上一堂嘅功課，OK 係啦，咁咧首先啦，OK 同大家講一講先係啦，咁咧2026咧就已經考咗評論文章啦，OK 咁所以 which means 就係2027咧就不會考噶啦，OK 咁所以咧呢個點解我會同大家講係一個功課啦，OK 嘅原因就係因為咧基本上。首先第一點啦嚇，籠統 in general 嚟講咧，DSE 嘅文言文DSE 嘅嗰個實用文咧，總共會有6大 topic 嘅，OK 6個文體嘅，咁咧呢6大文體咧，其實 in conclusion 啦，即係最少可以6大啦，咁其實你都知道就係書信可以分好多種嘅，OK 書信可以分咩公開書信啊，咩投訴信啊、回覆信啊、邀請信啊，blah blah blah 好多唔同嘅書信嘅，所以你話得6種咧就一定唔係嘅，咁但係咧如果當你 consider 到去呢個叫做文章呢個範疇嘅時候咧，其實評論文章同專題文章咧係有某程度上啦，OK 係有異曲同工之妙嘅，OK 基本上你就可以將專題文章 treat as 一個叫做支持立場嘅評論文章，OK 咁其實不嬲都係差唔多噶啦，OK 得唔得？係啦，咁所以評論文章你可以有呢個叫做選擇立場嘅餘地啫，咁啊 OK 好啦，咁咧就開始嚟講一講啦，評論文章呢樣嘢。嗱，首先第一點咧，評論文章又好，專題文章都好啦。當你講到去文章嘅時候咧，OK 係啦。當你教到佢話文章，OK
呢個題材嘅文章，呢一個題材嘅重點嘅時候，其實勢必第一個一定要提及到嘅就係你個 stance，OK，呢個立場，OK，咁立場點樣體現咧？首先，OK，第一個 reminders 就係你 paragraph 1到 paragraph 4咧，都係需要有 stance 嘅，OK，得唔得？好啦，第二樣嘢就係你嘅 paragraph 2到 paragraph 3咧，係從你嘅 TS 去 show stance 嘅。得唔得？去 show stance 嘅，OK，咁所以言下之意就係當你去寫呢個 TS 嘅時候，麻煩你要包含咗多幾樣嘢啦。我之前上一堂，sorry，第一堂我講咗一個好 basic 嘅一個TS 嘅 construction 嘅一個嘅方法啦，就係你最基本你起碼都會有connectives，OK，要有 connective，要有個活動先。OK， 活動名先，咁但係之前都講咗啦，活動名唔一定有嘅，OK 嚇，唔一定每一題都好似好簡單咁，就好似係啦，就好似呢一題咁樣就會俾晒啲名你啊，嗶哩吧啦咁樣，唔一定嘅，OK，咁所以咧活動名呢個 OK 有待斟酌嘅，即係真係你如果真係冇咁冇都冇辦法啦，係咪？佢都唔俾你，咁你自己作一個咩咪 OK 嚇，咁所以咧 connective 一定要有，第二樣嘢都一定要有嘅，尤其是係 for 專題文章、評論文章啲文章類你要 show stance 嘅嘢咧，麻煩。你要將你嘅好處或者係你嘅壞處包括埋喺呢個題目呢個 TS 入面，就係咁簡單啫。OK， 好啦，第二樣嘢 OK 就係你真係要去認認真真 take care 下你嘅拓展部分。OK， 尤其是係你究竟係先 negative 啊定係先 positive 咧？OK， 係啦，咁。negative 與 positive 都好啦，OK 嚇，呢個框架大家練得熟就得噶啦，OK。咁咧最主要想提及嘅一樣嘢就係，當你係立場係 positive 嘅時候，咁你一定要做一樣嘢，就係你要去回應人哋 negative 嘅觀點嘅觀點係啦，OK。咁呢個叫做呢個回應 ，OK，先係你究竟想，即係你究竟攞唔攞到35分以上嘅一個決定性嘅因素，OK 係啦，咁我哋之後等呢度大家暑假啦，即係可能去到8月啦，OK 係啦，或者係我去到你哋改 lesson 4啦，lesson 4我上一堂講咗就係我會即同你改晒先俾你走嘅，OK， 所以我哋淨係要上個半鐘堂嘅啫，OK 係啦，咁我盡量今堂上多少少咁樣係啦，OK 係啦，咁咧呢35分 OK。點樣睇你35分就係你嘅拓展，你個回應 ，OK， 同埋你嘅嗰個 further elaboration 究竟完唔完整 ，OK， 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下一堂我改卷嘅時候，我會同大家講多少少嘅嘢，而8月都會不停改卷啦，不停做卷，我哋都會去endeavour 喺呢一方面嘅，得唔得 ？OK 就係咁樣。好啦，咁咧然之後你望一望呢題目啦 ，OK 係啦，咁咧放啲新同學啦，亦都放一啲舊生你放一個 refresh memory 啦 ，OK， 做卷嘅嗰個次序一定係一開卷一定係先睇題目嘅。OK， 題目，然之後睇完題目啦。OK，source one。OK，source one。咁 source one 嘅目的係為咗啲咩啊？為咗揾齊你所有嘅客觀分。OK， 好啦，我哋揾齊所有嘅客觀分。咁當你寫完呢啲客觀分啊，知道到 text type 啊，知道你身份啊，知道個受文者之後咧，你可以做嘅第二步就係麻煩你去數行數。OK，數行數。咁數行數嘅意義係在於啲咩？就係你要 make sure 自己一嚟唔好爆太多字，OK 係啦。第二就係你 make sure 自己知道你究竟每一段你要寫幾多行，或者你究竟有冇上款有冇下款，OK 有冇啲日期啊、嗶哩吧啦啲嘢，OK 係啦。咁咧撇除你嘅上款下款啊、日期啦，OK 係啦。咁咧大家應該要知道嘅就係你所有嘅內容段或者所有嘅結構段，即係1、2、3、4段，應該係以呢一個份量去對應嘅。係啦，由左數到右係分別係 paragraph 1 to paragraph 4，OK 係啦，咁咧 maximum 就係呢一個指數，OK 盡量係40-44咧呢度呢個份量去完成啦，咁得 OK 係啦，咁當你數完行數之後咧，第3個 steps 就係直接完成你嘅一啲結構嘅一啲嘅格式啦，即係例如上下款啦，加段1。段4都得嚇，呢個係一個基本嘅 steps 嚟嘅。咁至於點解你可以完成到段1、段4啊？原因就因為段1、段4係罐頭句子嚟嘅，係抄嘅，係抄你嘅客觀分，同時亦都係一啲我俾你嘅一啲嘅 sentence structure，咁你只要 copy and paste 對落去完成就係咁簡單。OK 係啦，咁呢個就係點解可以
做完直接落呢個 OK，然後你可以撇除佢嘅一個選擇 OK 啦。咁好快我做一個 demo 啦 OK 係啦。咁by the way 我講咗少少就係段一段四咧，即係當你橫跨咗7、8月之後，OK 你度過咗7、8月之後，如果邊個發現一樣嘢就係你當然啦，如果有小弟有幸可以教到你去 DSE 啦 OK，但係咧你千祈唔好俾我發現一樣嘢就係我教完你實用文，俾完個結構，俾完個可背誦嘅 opening 同 ending 你之後，你都係要唔背嘅，你都係選擇唔背，都係背錯嘅，咁我只能夠促你罰抄噶啦 OK 得唔得？係啦，咁呢個係唯一嘅要求。好啦，咁我直接開 demo 啦 OK，咁首先第一部分係題目加 source OK，咁我哋先睇 source 啦。嗱 source one 你要揾到嘅嘢幾樣，第一個名啦 OK， 活動名啦 OK， 第二樣嘢background information OK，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咁通常 background information 你會見到啲咩字咧？例如 OK 日益增多啊 OK， 跟住即係近年啊、近日啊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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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啲字眼。咁所以 in conclusion 佢嘅第一個係呢一種 OK， 呢個就係 B， 呢個係客觀分一，呢個係 background information。好啦，咁至於 background information 應該點樣寫或者抄邊一度 OK 係啦。background information 咧，如果你有睇翻我俾你嘅嗰個好。係啦，呢一個位置嘅話咧，有冇咧？我睇一睇先嚇，係啦，貌似就未有住嘅，OK， 係啦，貌似未有嘅。咁咧，其實最咁8月會有啦，OK，咁其實最簡單就係你從鑑於入手，係啦，咁咧你呢個你可以 refer 翻去我俾大家嘅嗰個實用文試題集 ，OK， 係啦，咁你會見到試題集入面有好多唔同嘅範文嘅，咁咧我試下開一個啦 ，OK。試下開一個先係啦，例如呢度係啦，你見到呢一題啊，即係30頁呢一題，你見到佢嘅嗰個 background information 係鑑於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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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係啦，咁咧我哋寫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嘅時候咧，通常我哋都會以鑑於或者由於呢啲字眼去開始嘅，咁之後咧後面就係你抄嘅嗰個重點啦。咁通常我哋會寫啲乜嘢咧 OK 啊？除咗呢啲叫做咩為我校或者我市或者我本政府關於重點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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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之外啦 ，OK 呢個係第一種嘅內容啦。第二種就係我哋之前平時所講成日所講啦，舊生可能聽到好多次就係日益嚴重啊、日益增加啦，用日益啊或者越趨呢啲字眼 OK 去 emphasize 一樣嘢，就係點解你要舉辦呢個活動咁咧？通常都會用呢兩種字眼 OK， 呢兩種方法去 address 當時究竟有啲乜嘢嘅 situation 你係要解決嘅，或者究竟係咩原因導致你會去開始有呢個新活動嘅諗法 OK 得唔得？咁所以咧，第一個我哋要 take care 嘅就係先揾 background information OK 呢個第一個 steps OK。咁至於嗱你見到好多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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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嘢啦，咁但係我哋要抄其實並唔需要，我哋淨係需要知道4個字，就係去究竟佢係邊一個 option。第一個係啦，邊一個用字啦，用邊一個字？佢有2個用字嘅，啱啱講到。第一個係話咩？究竟乜嘢議題 OK， 第一個 option 究竟係什麼議題？我哋已經要諗啦 OK 係啦，而家要諗嘅就係什麼議題 OK 是我哋而家嘅一個關注重點咧 OK， 我哋嘅關注重點。第二個就係究竟什麼社會嘅情況？社會情況 OK 喺度日益嚴重。呢個箭嘴上升 up 嘅箭嘴啦 OK 係啦，咁你從呢兩個方向去諗。第一個我哋嘅關注重點係乜嘢 OK 係，如果你發現我題目冇提及過我哋嘅關注重點，即係我哋個 organisation 嘅關注重點 OK，咁就證明我哋今次唔係用第一種sentence pattern， 而係用什麼社會情況在日益嚴重或者日益增加 OK， 咁咧好明顯佢 keywords 都俾埋你啦，咁肯定係用第二個嘅。咁所以我哋需要個 conclusion 就係話鑑於我市自閉症兒童數量日益增多，或者係我市自閉情況 OK 日益嚴重 OK 係啦，用呢啲字眼去做 OK 係啦，咁就得啦。好啦，第二樣嘢就係當你寫background information 嘅時候，我哋講求嘅係精簡精準 OK， 所以係唔需要 data 噶啦，即使啦佢俾好多 data 你，或者啲 data 覺得好有用但係唔需要嘅 OK 係啦，係唔需要嘅。當然啦，你話如果你有好多位置你抄少少，我唔會鬧你嘅。咁但係如果你發現俾我發現一樣嘢，就係你抄完之後唔單止係冇意思嘅，都會爆字數嘅，咁唔好意思，我就會炒你，跟住之後俾個問號你㗎 OK 得唔得？好啦，呢個係 background information。好啦，然之後第二個就係客觀分二。客觀分二就係你個活動嘅 purpose，OK， 好啦，咁活動嘅 purpose 在哪裏 ？OK， 希望從年輕一代開始培養良好友善嘅觀念，為了增加學生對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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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呢個，好啦，咁咧啲咩字眼你係會見到嘅咧？OK， 好啦，第一個希望
第二個為了，OK，好啦，仲有其他就係例如志在啊，什麼什麼為目標啊，什麼什麼為宗旨啊，呢啲字眼都係一啲我之前提及過講咗好多次嘅關於客觀分異嘅一啲specify 一啲提醒你嘅一啲嘅notations 啦，OK 係啦，咁你揾到呢啲字，OK 自然你就會知道我係要抄呢個咯，客觀分異㗎啦，得唔得？OK 就係咁樣，OK 好啦，咁咧後面又重複多次一個客觀分一啦，OK 咁但係好啦。Never mind，OK，in conclusion 咧，你第一部分即係一開卷，你應該要揾到嘅就係呢三個 steps，OK，係啦，客觀分一、二同埋你嘅 background information，好啦，當你睇完呢個之後咧，無論喺下面仲有冇嘢啦，OK，都唔好理住，OK，暫時唔好理住，OK，其實就夠噶啦，因為呢個係關乎你內容段噶嘛，係唔關乎第一段噶嘛，咁唔好理佢，OK，睇完之後 skip 咗佢，好啦，source 都唔理啦，OK，係啦，唔好理佢，OK，好啦。你輕輕揦一揦你就知道佢有個 comment 有個 data 就夠㗎啦 OK 咁就唔使理住係啦。當你去寫內容段嘅時候，你再理啦 OK 好啦，然之後就去到呢個題目 OK 題目呢個重點你要睇到嘅第一個首先身份，第二個 text type， 第三個有冇受文者，咁專題文章冇上款就唔使理佢啦係咪 OK 好啦，然之後校園校報刊登 OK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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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然之後尾二嗰句上一堂第一堂講咗尾二呢個扣題方向，好啦 ，last 一個就係客觀分三，或者你所謂嘅基礎內容分三。好啦，咁咧今次呢個基礎內容分三或者客觀分三就冇乜特別嘅，就唔係叫你話感謝邊個或者鼓吹邊個支持，就乜嘢都唔使嘅。咁但係一個好認真嘅一個提醒就係 if 你今次寫嘅係 if 你今次你個 text type 啦，我寫 TT 啦，呢個唔係你喊個表情啦，係 text type 啦，OK，你嘅 text type 係文章類型嘅。OK，而且你個 stance 係 positive，你係支持嘅，或者你今日係寫書信嘅，或者你今日係寫演講詞嘅。OK，麻煩，即使你個客觀分三，佢冇叫你呼籲支持，你都必須要增加，要加翻一個 part，加翻一 part 係呼籲支持嘅。OK，係呼籲支持嘅。係啦，呼籲支持得唔得？係啦，即係呢個佢就算唔強求，你都一定要保證你真係有啦，唔係就即係喺語氣上、語義上有些許嘅奇怪啦。OK，畢竟你係要吸引人哋支持嘛。OK，係啦，咁所以你寫呢個文章又好，寫呢個演講詞都好，即使人哋冇叫，當然啦，人哋多數都會叫嘅。咁但係就算佢唔叫，你為咗滿足彌補翻佢語義上嘅空白，寫翻呢個先係有意思嘅，先係即係先會令到你語氣上更加 complete 少少嘅，得唔得 ？OK，好啦，咁咧唔理佢啦，咁啊記得扣題就得噶啦，扣題方向上 OK，嗱今次嘅扣題方向就係話培養活動如何培養同學個人素養，咁你基本上你望到呢個字，其實最基本你就應該要諗到一啲嘅 terms，例如係啲乜嘢咧 ？OK，例如係啲喺後面呢個位置寫少少啦 OK，係啦，當你見到個人素養嘅時候啦，我唔舉少例子啦嚇，我就唔寫啦，你自己默一默啦。OK，如果你係冇報到4、5月嘅同學，你自己默一默嚇。OK 係啦，咁因為4、5月有份 vocab bank 嘅就係專寫呢個叫做拓展嗰啲 wordings 嘅。OK 係啦，咁咧你要諗到嘅就係同理心、同情心、包容、和諧啊、友善啊。OK，跟住之後啲咩締造和諧社會啊，一啲共融啊、和而不同啊，呢啲字眼你係應該要 come up with 嘅。OK， 就唔好話我睇完個人素養之後，淨係識個同情、同理。OK 係啦，跟住就友好、友善完啦。OK 係唔應該冇啊，應該仲有啲咩包容啊、和而不同啊。OK，消除歧視啊。OK，消除即係理解多元需求啊。OK，跟住之後溝通技巧啊、關心啊，呢啲字眼係應該要出到晒嘅。OK 得唔得？好啦，咁咧然之後啦。睇完之後就可以開始諗我哋嘅一個 text type， 非常嘅 text type 去數行數啦。OK，首先評論文章 OK 啦，評論文章咧其實可以冇下款咁，但係通常我會建議穩陣起見寫下款啦。OK，咁咧當一啲文章嘅情況之下，下款有兩種寫法嘅。首先第一行一定係 title 先啦。OK，咁你諗都唔使諗噶。OK，咁咧之後就兩種方法去寫下款嘅。咁我個人比較中意就係咩咧？寫完 title 之後兩行係下款。OK， 係啦，呢一行係你嘅一個title， 即係你個人嘅 title， 你個職銜。呢一行就係你個名。咁但係未必係個個學校都接受呢種最 formal 嘅寫法嘅，可能佢哋比較所謂嘅陳舊迂腐少少啦。OK， 就比較遵從一啲最典型嘅寫法，就係佢會喺尾段
OK 補翻兩句嘅。咁但係至於呢個幾時補，咁呢個就再講啦嚇。首先第一部分 OK，我當你唔喺呢度寫你嘅嗰個下款 OK，我當你可以寫第一段啦 OK，never mind。先有個標題，因為係文章，所以你有個標題 OK 係啦。然之後數4行啊嘛，1、2、3、4，好啦，呢度畫一行 OK，上面對上呢4行全部都係你嘅 P1。得唔得？好啦，11行，1、2、3、4、5、6、7、8、9、10、11，好啦，呢度畫一格，上面對上全部都係你嘅 P2，OK，你嘅 P2 記住有幾個 steps 嘅，OK，4個 steps 啦，得唔得？OK，或者3個 steps 啦，得唔得？OK，好啦，然之後再數1、2、3、4、5、6、7、8、9、10、11，OK，呢度畫一畫，好啦，1、2、3、4。之後寫咗2行呢度為止下款 OK，咁所以 in conclusion， 如果你想要去用目測嘅方法去衡量究竟你有冇爆字數，你喺寫完所有嘢嘅時候，應該最尾係會剩翻少少行數嘅 OK，咁咧當你望到可能剩翻 around 4至5行嘅時候咧，你就可以 prove 就係你一定唔過 OK， 細過等於600字 OK， 可唔可以細過等於600字？OK， 咁但係咧for reference 啦，OK， 即係嗰個爆字數究竟點樣扣咧？就係每50字扣5分。OK， 咁但係嗰50字究竟要點樣扣咧？呢樣嘢係好 tricky 嘅，佢係喺你 maximum 可以攞到嘅分數去扣。即係譬如今日我可能阿 Sir 攞到去考 DSE，OK， 去考2027 DSE，然後攞30分，OK， 嗱，但係我寫係寫到671字咁樣，或者651字咁樣。嗱，佢點樣扣分咧？佢唔係喺呢度扣5分嘅，佢喺呢度扣5分嘅，所以我 maximum 可以攞到45分，但係我個總分係冇變到嘅，可唔可以？係啦，咁所以in conclusion 就係當然第一點就係可唔爆就唔爆啦，咁我都教到你數行數，咁你唔好最後冇爆啦，係咪？OK 係啦，咁咧最簡單一樣嘢就係你如果真係爆咗 never mind 係啦，冇乜所謂嘅，畢竟你唔影響總分，即係唔影響你原本呢個分數係啦，咁你都唔一定攞到，即係正常香港可以攞到45分嘅咧，唔超過5個 OK， 如果根據個統計冇錯嘅話，即係我睇咗咁多份卷，或者睇個 Marcus Report 嚟講咧，唔超過5個，頂多得兩個啫 OK， 每一個得2個，好啦，呢個第一點。第二點45分以上，基本上冇人攞45分以上嘅 OK 係啦，咁所以咧。你就唔使咁擔心一樣嘢，就係話如果我真係攞唔，我真係俾人扣咗5分點算啊？你諗下，你就諗下好啦，係攞唔45分呢個唔影響噶嘛，係咪 ？OK， 所以 never mind 係啦，唔好爆太多就得噶啦，得唔得 ？OK， 好啦，然之後數完行數啦 ，OK， 當你寫 ，OK， 成標題寫完啦，跟住之後下款寫完啦，blah blah blah，OK 完，好啦，直接咪你第一段，好啦。第一段嗱，呢個教點樣寫咧？我唔教啦，OK，因為畢竟係8月同埋之前月份嘅內容。今堂主要係一個叫做 foundation 嘅，OK，foundation for 呢個DSE lesson，即係7月開始，OK 係啦。咁所以我唔教太多 details 嘅實作文嘅嘢，因為該教已經教晒，OK，同埋今堂主要係教同大家睇睇份卷嘅啫 ，OK 係啦，咁所以大家應該係識嘅 ，OK 係啦，我 expect 大家識啫。新生嚟講就唔講啦嚇，舊生應該識晒嘅係啦，咁我就冇嘢好講啦，OK 得係啦，咁咧寫完頭尾2段之後咧，你再去 dive 落你嘅第一同第二同第3段 ，OK 就係咁樣 ，OK 好啦，咁我 expect 你要做嘅就係你5分鐘之內完成，5至8分鐘啦，完成呢4 part 上款下款。段一段死，好啦，然之後你會剩翻嘅係35減8，OK， 一樣35減8，27分鐘，即係 around 28分鐘啦，整個齊頭啦，吉利少少係啦。段2段3各14分鐘 ，OK， 可唔可以各14分鐘？好啦，咁咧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呢個如果你見到係咁簡單就唔好理佢啦，係啦，就睇完即係你知有呢樣嘢得，反正你都照抄嘅啫 OK， 好啦，跟住之後就去到呢個位置 ，OK， 請記得。OK， 請記得一樣嘢 ，data 一定要用，而 data 有分2個，局部同整體。局部即係佢會 at least 俾2個 data 你，如果係整體，佢會俾1個 data 你。OK，咁最簡單係分嘅。OK， 如果係局部，麻煩你跟翻個段落嘅邊一個活動打邊個活動去分。如果係整體就 paragraph 4。OK， 嗱，好少情況下會用 paragraph 1嘅。OK， 雖然我有個例子真係用 paragraph 1，但係好少。好啦，好少。好啦，咁OK， 好啦，咁paragraph 咁數據上有啲乜嘢嘅用法？呢個用字啊嗰啲新聞講咗啦。OK，如果你有任何問題啊，refer 翻去份 notes 或者 DM 我就咁樣。好啦，咁咧。至於就係今日呢啲題目嘅重點，就係 positive or
negative comment 呢個部分，究竟應該用 rephrase 啦、delete 啦，定係用 add on 或者用其他嘅直定可以直接 direct copy 型咧？OK，咁有幾種啦 ，rephrase 啦、delete 啦、add on 啦，同埋 copy。OK 係啦，好啦，咁我開始嚟啦。有意義係有意義嘅，OK 係啦。但係我哋已經覺得冇時間浪費啦。OK，首先佢分為咗兩橛。OK，經過之前所講嘅就係但是前面嘅都係 bullshit 啦。OK，如果你記得呢一句嘅話，OK，咁但是前面嘅一嚟係 bullshit，二嚟佢係 positive 嘅。咁如果你有興趣，你自己抄咗佢，其實都冇所謂嘅，係啦。咁只不過冇乜意思啫，係啦，因為佢都好行下。OK 係啦，咁但係你可以 mark 低。OK，如果你想要話一絲不苟少少嘅抄，見到有意義，哈有意義。然之後第二個 OK 應屆考生，我覺得我哋已經冇時間浪費啦。OK，咁所以咧佢有兩樣嘢 imply 咗嘅。第一個就係參加者嘅身份係應屆考生，第二樣嘢就係佢唔中意嘅係佢冇時間浪費呢樣嘢。OK，好啦，第二個體驗同模仿佢哋會唔會有少少歧視意味？好啦，體驗並模仿佢哋會唔會有少少歧視意味？首先第二樣嘢一定要做嘅就係delete。OK，delete 啲乜嘢？問號同埋一啲相關於同問號有相關嘅用字。好啦，然之後我擔心會弄巧反拙。OK，嗱，當你見到成語嘅時候咧，可 cop，OK，可 cop 係啦，通常佢都係有啲加分嘅可能性喺度嘅。OK 係啦，幫你 conclusive 少少啦。好啦，然之後我身邊就有唔少有障礙嘅朋友，呢啲經驗對深入了解他們有非常有幫助。好啦，開始 delete 下啦。OK， 非常有幫助，唔要呢個唔要。OK 嚇，這些經驗 OK 咩經驗？呢個你自己揾翻一個樣嘢去 rephrase 翻佢啦。OK 係啦，他們係邊個？一樣 rephrase 又有障礙嘅朋友。OK， 相信唔要。OK， 會唔要。OK 係啦，呢啲經驗 OK 呢個活動對深入了解他們有幫助。OK， 呢個就係我 rephrase 完 delete 完之後嘅一個結果啦，得唔得 ？OK， 咁所以 in conclusion， 你揾到嘅就係 negative， 然之後 negative，OK，positive，OK， 好啦，第二樣嘢就係呢個咧 source 咧，究竟對應邊個活動咧？係 directional 啊定係 non-directional 咧？呢樣嘢要諗一諗。OK， 好啦 ，refer 翻去第一版，一個係帶領兒童遊玩與社工共進午餐，第二個係親臨學校體驗並分享日常生活。OK， 如果你嘅腦清晰嘅話，你應該好快就會 spot 到一樣嘢。啱啱所講嘅一個 negative comment， 第二個呢個位置 OK 係啦，你會見到佢係見到體驗並模仿呢個字眼嘅，所以你好快就見到原來發現呢個係 directional 嘅。OK， 咁 directional to 邊一個咧？就係你 source to 呢個 events to。OK， 好啦，咁至於上面呢個，有意義係有意義，我已經覺得我哋冇時間浪費啦。OK，咁呢個係一個好 general 嘅一個 non-directional 嘅一個資料嚟嘅。OK，咁所以咧你要做嘅就係你喺段2同埋段3都應該有所提及先啱嘅，係啦，而唔應該淨係話喺段2。OK， 最好嘅處理就係當你發現嗰樣嘢係一個 non-directional 嘅時候，OK， 你要做嘅就係將佢變成你兩段都應該要回應嘅一個 negative comment。OK 係啦，得唔得？咁咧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有必要去知道嘅嘢嚟嘅。嗱，我喺下面再擘多一次啦。OK 係啦，咁咧嗱，大家應該唔使同我有讀過 cam 啦。OK 係啦，冇讀過 cam 唔緊要，都聽一聽啦。OK 係啦，應該唔使同我讀過 cam 嘅。OK 咁咧嗰啲咩唔知咩 covalent bond 定 metallic bond 咧？OK 啊，呢啲我唔知啦。咁但係咧 whatever 啦，係啦。咁當你發現你睇 comment 嘅時候係啦，無論 either 係 negative 又好定係 positive 都好 ，OK 都得，冇所謂 both 嘅情況之下咧，你會發現有兩個情況嘅。第一個係 directional，OK， 咁 directional 就係你自己去mix and match 啦，OK 好啦，自行 mix and match。揾翻一個啱嘅點去 mix and match，然後做回應啊，做拓展 ，OK 係啦。咁但係當你發現你嘅嗰啲係一個叫做 non-directional 嘅情況之下 ，OK 咁咧就麻煩啦。OK 麻煩一樣嘢就係兩段都作回應。OK 好啦，第二樣嘢就係關於呢個作回應或者關於呢個引用嘅問題上面。OK 關於引用問題上面係啦，千祈唔好含糊嚇。OK 係啦，即係你唔好見到將你用你自己僅有嘅能力去將佢 rephrase 晒佢係啦。我好
介懷一樣嘢就係大家好濫用 rephrase 嘅技巧。OK 嗱，咩叫引用？引用係你要 copy 佢嘅核心，然後 rephrase 咗一啲你唔需要嘅字眼。OK，咁所以咧 rephrase 唔等同於變換，唔等同於 change。OK 係啦，change 係改變，rephrase 係替代。OK，先用一個相同意思去轉一轉嘅字眼，但係 change 咧就已經係變咗啦，我哋有個 before and after 喺度噶啦。咁所以記得意思上有差別嗰個叫 change，意思上冇差別，但係會更好更 proper 嘅嗰個叫 rephrase。OK 係啦，咁我同學或者今次有同學佢低分嘅原因，即係有同學佢係 finally 佢又攞咗34 over 50啦。OK，咁佢問我阿 Sir，我覺得我冇乜問題，我冇離題，咩都冇係點解會得34分？原因好大個程度就係佢喺引用 comment 嘅時候，佢冇好精準咁去用到佢題目入面一啲嘅重點字眼，佢真係將佢 rephrase 曬，咁 rephrase 曬就叫 change。OK， 好啦，咁我哋唔需要我哋係唔建議呢樣嘢嘅。第二樣嘢就係佢去點對點回應嘅時候咧，欠缺針對性，啲嘢比較行咗少少，係啦。咁呢個亦都係第二個比較大嘅問題，對於一啲考生佢成日 stuck 喺一個33到34嘅一個分位嘅原因。OK， 係啦，咁所以記住 ，OK， 係啦，呢個咧係啦。comment 究竟係 directional 定係 non-directional？OK 係啦，OK 係啦，咁我用中文寫啦，畢竟中文堂費事講咁寫咁嘅英文。OK 啦，具指向性。OK 係啦，不具指向性。OK，咁咧你自己視乎情況。OK 係啦，就係咁樣嘅啫。OK 呢個 option 1，呢個 option 2。OK 可唔可以？係啦，就係咁樣。OK 好啦，咁咧。所以咧 in conclusion 啦，其實就係成日題目其實就係咁樣去做嘅啫。咁我額外俾咗少少例子啦，例如你話唔同活動有啲咩例子咧？首先體驗 blah blah blah。OK 呢個位置咧，佢一定係 for 你個第二個 second 嘅嗰個 negative comment 嘅。好啦，得唔得？然之後咧會有少少浪費時間。OK，咁點樣去做 rebuttal 咧？OK， 仲記得人哋個 first 嘅 negative comment 咧？係同你講話佢係浪費時間。咁點解會浪費時間？其實最簡單一樣嘢，OK，一個最簡單嘅 rebuttal 留喺後面寫下。OK， 對於一啲呢個我哋唔理數行數啦。OK 係啦，呢個抹低係啦。當一啲嘅叫做 negative comment，佢同你提及到話我係一個學生，我需要温書，唔温書會冇時間嘅時候，冇 time 嘅時候。OK 係啦，或者 no time 嘅時候。OK， 最簡而精嘅一個 rebuttal 就係咩咧？呢個係一個萬能 key 啦。OK， 一個萬能嘅一個罐頭句子。OK， 罐頭 rebuttal。OK， 罐頭 rebuttal 就係4個字。OK 係，我哋俾咗幾少 description 佢啦，就係你可以從個活動學到啲乜嘢。OK。課本上學唔到嘅知識。OK， 咁咧我哋會用啲咩？就係叫寓教於樂。OK， 然之後我哋會加多少少就係知識不由於書本。OK， 咁而在於親身體驗。嗱，咁額外俾多少少 elaboration 佢咧，除咗呢兩句之外咧，我哋做一個更加有力嘅 rebuttal 咧，我哋要額外要講埋例子噶嘛。OK， 咁所以咧，你當喺你講話寓教於樂啊，知識不由於書本呢樣嘢之前咧，你喺之前你要講到話明佢話有啲乜嘢方面嘅知識，或者乜嘢方面嘅經驗。OK， 係啦，乜嘢方面嘅經驗。OK， 咁樣先會夠具體嘅。OK， 你要 give 一個aspect 啦，一個固定嘅 aspect。咁先會夠例子嘅。例如今次係同你講話，我關乎一啲叫做關懷他人或者一啲社區服務嘅經驗。OK， 而呢啲經驗、呢啲知識係不由於書本嘅。OK， 係在於親身體驗嘅，令到你可以 OK 最尾扣翻個題，俾翻一個成效佢。而呢個成效麻煩大家扣翻題，扣邊度？扣個人素養。OK， 咁所以咧就令到佢話我可以提升我嘅同理心咁樣係啦。我唔知同咩心啊，你自己中意寫咩啦嚇。OK 自己俾翻個成效佢。OK， 俾翻一個個人嘅價值觀佢，令到佢你除咗有呢個 description 之外 describe 完之後真係會有個成效喎。OK， 咁成個 rebuttal 成個推論就非常之完整啦，得唔得？OK， 好啦，然之後一樣俾例子啦。OK 係啦，咁例子啲嘢就比較簡單啲，我都唔多講啦。OK 咁其實 positive 嘅位置好容易寫嘅啫。OK
重點係大家 negative 嘅位置，呢個 rebuttal 進行點樣樣？OK 得唔得？好啦，咁咧呢篇文咧，其實我解題就解得差唔多啦。OK，咁因為實用文大家重點係做一個 time management 同埋你哋個點對點嘅 rebuttal。OK，或者你哋嗰個叫做解釋嘅能力夠唔夠？OK，其他嘢冇乜真係唔難嘅。OK，咁所以35分鐘甚至30分鐘係做得完嘅，就係咁樣。OK，好啦，咁咧後面呢一個比較簡單啦。OK，咁呢個係大家下一堂嘅一個 test。OK，lesson 4嘅一個 test。lesson 4嘅 test，咁大家記得一樣都係好似啱我所講啦，即係個 flow，OK，個 flow 要點樣寫啊，然後該唔同文章你即係唔同 part 你要睇到你要留意到嘅一個數字或者一啲用字、啲 comment 係點樣就夠噶啦，得唔得？OK，好啦，咁咧呢份嘢 OK，大家自己 keep 一 keep 係啦，唔好做住第二份先係啦，第二份 lesson 4再做 OK 係啦，就咁樣。好啦，咁咧呢個 put 喺度 wait 啦 OK，咁咧就先攞翻呢本嘢出嚟先 OK，攞翻呢本嘢同埋攞翻呢個 OK 係啦，sorry 唔係攞翻係攞長文嗰個係啦，攞長文呢個寫作長文呢本嘢，咁咧呢本東東咧 OK，你見到好多嘅題目啦，咁咧我哋上一堂講咗邊篇文咧，就應該講咗第一篇嘅，咁第一篇咧嗰個就係一個最 basic，亦都係大家必須任何考生只要你唔係寫議論文，你都必須要學嘅一個 structure 就係連貫式敘事 OK，咁咧連貫式敘事咧，我哋今日講完一個最基礎嘅，我哋會教多第二個 OK， 教多一個。咁教多一個叫做教多少少關於你連貫式敘事嘅一個structure，OK，咁咧其中一 part 咧就喺升華之後，我哋會有一樣嘢叫做延伸情節。延伸情節呢個亦都係上一堂係咁講到嘅。OK，咁咧延伸情節，當你有埋呢個啦，OK，咁如果你再好啲，會可以加埋個意象啦。OK，咁你嘅嗰個結構分咧就必上16至18噶啦。OK，咁基本上已經係一個over expect 或者 over average 好多嘅一個分數嚟嘅。咁呢個延伸情節究竟係點樣做咧？嗱，首先個意象我哋唔 take care 住啊，雖然我哋一陣會睇。OK，咁但係咧延伸情節呢樣嘢咧，基本上你自己 take care 下。OK 係啦，即係真係你好雕琢你嘅中文卷二成績嘅時候咧，呢個我真係要 take care 多少少。好啦，咁咧究竟點樣寫咧？其實好簡單嘅，就係你喺前面呢個位置咧，你應該會有個倒序嘅。OK，咁跟呢個倒序就係首尾呼應，咁你就回扣翻呢個情況嘅啫。OK，回扣翻呢個情況，即係回扣翻你學到嘅嗰個道理。OK，咁咧，當你喺呢個位置你學到一個道理嘅時候咧，OK，你再後面有實踐啊嘛，係咪？後面有個實踐啊嘛，咁咧有道理，實踐完有結果。OK，有個 good result。OK，好啦，有 good result，然後你再去有個反思，有個 reflection。好啦，咁呢有個 reflection 啦。OK，咁當你 reflect 完之後，究竟呢個應該寫啲咩？就係你完全明白咗你呢個反思，或者完全學懂咗呢個道理之後，OK，你喺未來 OK，你嘅行為，你嘅一個新嘅行為。OK，咁通常我哋會寫，我哋會當作呢個係一個叫做第4個情節啦，一個新嘅情節。咁但係呢個新嘅情節咧，通常淨係會淨係會有2到4行就夠噶啦。OK，咁咧佢希望佢emphasize 嘅就係你真係 acknowledge 呢個道理之後，你真係去再次付諸實行，有個雙重考題嘅呢樣嘢。OK，咁通常我哋會點樣寫咧？就係可能會沿住2個方向嘅。第一個就係一個額外情節，一個普通情節就係順序落去啦。OK，順住嘅時間順序落去。OK，咁好順理成章咁一個新嘅情節落去。OK，係啦，譬如可能話我上一秒我喺度有個呢個升華，我喺度講緊話我喺個草坪上面喺度思考人生。咁下一個就係我喺個草坪上面企起身。OK，然之後再做咗某一樣嘢。咁呢就係嗰個延伸情節。咁第二個咧就比較好用，而且都比較重點少，比較特別少少嘅，就係當你有個身份上嘅轉折嘅時候，身份轉折。OK，我係身份轉折，身份轉變。OK，係啦，然之後你將你呢個學到嘅道理，你再去薪火相傳。OK，咁咧
例如係乜嘢啊？例如係嗱，你 mark 低呢個位置先啦。OK，例如就係話我一開始喺呢個位置，我學到一個道理係我阿爸教我嘅。OK，阿爸教仔。好啦，咁完之後，我去到完咗成個故事之後啦。當我去到可能十幾廿年之後，OK，time flies 啦，OK 係啦。咁咧，我變咗人哋老豆。OK，我遇到我個仔，我見到我個仔遇到一個同樣嘅問題，即係 something like 我當年遇到嘅嗰個問題嘅時候，好啦，我已經唔係當年嘅嗰個仔啦，我已經變成人哋嘅老豆啦。咁而家我望到我個仔就可以當年我一樣咁嘅情況，OK，而我喺身份轉變之後，我教我個仔或者我做嘅嗰個 action 同我當年我老豆對我係同一樣嘢嘅，OK，咁就會有個叫做 further elaboration， 有個重新再次回扣佢嘅一個結構上，咁咧呢個雙重首尾呼應或者前後呼應咧係極度你可以極度 impressive 啦，OK，甚至乎其實佢 impressive 嘅情況係等同於你sorry 係稍弱於你意象貫穿全文嘅啫，OK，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小小嘅特點，OK，咁至於意象貫穿全文是什麼東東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你要有一個，即係你當係一個物品題咁寫得噶啦，即係當係一個物品題，例如話我嘅校服嘅自述，咁你就成篇文都係校服啊嘛，OK，咁咧你就好似物品題咁寫，就通篇 OK 都個情節都圍繞住呢個物品去進行 proceed 去 proceed 你嘅故事，其實就夠噶啦，OK，咁但係意唔意象呢樣嘢咧，唔強求，OK，你真係諗一個意象好有深度嘅，亦都好 match 你嘅嗰個故事，我哋再算。咁但係 in case 你冇 never mind，OK 係啦。咁咧，我哋而家先揭翻開我哋嘅嗰個長文啦，OK，揭翻我哋個長文，揭去sorry 係啦，望一望第幾頁先係啦，OK 係啦，係應該係後少少嚇，應該係後少少。OK 係啦，第40頁，OK 第40頁，OK 嗱，keep 到40頁呢個位置。咁咧首先啦，OK 嗱，呢個應該係我上一堂叫大家自己翻屋企望一望嘅。咁但係 never mind 係啦，咁我一樣俾多2分鐘時間大家重新望一望 refresh 下個 memory 先，OK 係2分鐘，OK 嚇望一望下，即係好似我上一堂所教嘅就係先望一望你嗰個題目嘅分數，OK，然之後再去望一望你嗰個。sorry，望一望份文章嘅分數，然之後再去望一望究竟呢篇文佢喺如何突顯到篇個分數上面，OK，同埋佢篇文究竟有啲咩關係，OK，點解佢呢一 part 做得好好，點解佢個 part 好似有少少欠缺，OK，你咁樣學，OK 係啦。OK 好啦，咁啊1分鐘啦，咁大概望一望咧，應該你哋自己喺屋企應該有立一立過，所以就嗱我提早少少 cut 一 cut 啦。OK 好啦，咁咧我哋就先啦。OK 係啦，咁咧呢篇文章其實最 impressive 嘅有兩個點嚇，有兩個點。第一個係佢32分，OK 嗱，咁其實32分坦白講，對於一個叫做五星星作品嚟講咧，其實已經算係高分㗎啦。基本上你望到32分，佢一定上80㗎啦。OK 係啦，咁咧第二個嗱表達24分好正常嘅啫，係啦，唔好 impressive 係啦。你背完我啲句子或者你俾完我，你基本上21到24都穩陣嘅，係啦。然之後就係結構。OK 啊，只不過到 way 啦嚇，24分呢個點樣攞24分？其實就唔係死背我嘅句子嘅，係啦，重點係通順，而且你個修辭要多 variation，就唔好係修辭 variation 要多啦，亦都你個描寫要夠仔細，夠入木三分，你先會攞到24分嘅，或者27分以上嘅。OK 得唔得？咁所以呢個表達唔係純用修辭，都唔係純背我俾你嘅句子。OK，即係真係學識點樣去喺適當嘅時候做適當嘅嘢。OK，或者寫適當嘅字眼，呢個先係攞24分到27分嘅一個必要。OK，好啦，咁咧今篇文咧最主要睇呢兩個32、16，咁證明佢一樣嘢就係佢係一個毋庸置疑 OK 嘅一個好嘅內容啦，加好嘅結構。OK 係啦，咁咧睇兩樣嘢。首先內容上
意象。OK，第二個呢個睇佢究竟有冇首尾呼應，或者叫前後呼應。OK，好啦，我哋逐段睇啦，我哋都開始 elaborate 多少少。嗱，其實如果你睇呢篇文，你發現篇文章佢嘅字嘅數量唔多嘅。OK，係啦，佢唔算寫得好多字嘅。咁但係點解佢可以攞到咁高分，輕輕鬆鬆就80分呢？ OK，原因有就係上面呢兩個啦。OK，首先第一點，我哋先望一望嗰個題目係乜嘢先。OK，係啦，咁咧題目呢個係禁區。OK，呢個係 Q2 嚟嘅。OK，咁咧 Q2 咧，當你寫到 Q2 嘅時候，最大嘅一個特點就係你寫 Q2，你必須要揾到呢個開放題佢對佢嘅嗰個 accurate 嘅定義係乜嘢。OK，佢嘅定義，咁咧你要為呢個題目去打上一個 definition， 而呢個 definition 咧必須要係非常之 match 佢嘅嗰個物件嘅本身，或者個題目嘅本身嘅，得唔得？係啦。例如禁區係啦，咁咧禁區咧即係舊年份嘅呢度比較直白少少啦，咁你就唔需要落啲咩好深層或者好大量嘅解釋去落個定義嘅，通常你淨係需要寫少少。OK， 寫少少係啦，咁去落一落關於即係 elaborate 下，你接住要寫啲乜嘢，其實佢就已經算有一個清晰嘅定義啦。OK，咁咧今次禁區有啲乜嘢咧？OK，嗱，禁區有個好直觀嘅就係你不可觸碰嘅或者不可進入嘅一個叫做地方啦，一個不可進入，呢個就係佢嘅定義。OK， 一個不可進入嘅就係佢嘅定義。OK，咁所以咧你可以見到下面呢個題目。OK，好啦，首先第一點，先望望佢扣題嘅地方。OK，係啦。last 呢度 ，OK， 亦踏進了我曾誤闖一心中禁區嘅回憶。呢個 OK 就係佢喺第一段上面一個叫做扣題嘅位置。好啦，然之後上面根據我之前所講嘅，就係你要有一個情節去俾你首尾呼應。好啦，咁咧或者有個地方去俾你首尾呼應。咁咧佢嘅首尾呼應嘅就係乜嘢咧？就係佢用意象去做首尾呼應。OK， 係啦，佢用意象去做首尾呼應。好啦，咁咧呢個係佢第一個 impressive 嘅點啦。OK，咁有好同學會問 ，OK， 咁意象做首尾呼應咧，同你喺第一段輕寫個情節嘅分別在於邊度咧？OK，係啦，好簡單一樣嘢，普通一個情節咧係冇任何叫做感情意義嘅。OK， 亦都冇任何象徵意義嘅。相反，今次如果你係用意象，佢一定會喺你文章入面不停重複咁提到，即係冇話不停啦，佢一定會有。multiple times 你係會提及到，重複提及到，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就係佢一定會俾個讀者或者俾 marker feel 到佢的而且確係有個叫做象徵意義喺度嘅，即係佢會有種感情係承載於呢個物件之中嘅。OK，咁我哋就開始即管望望。OK，呢個鳳凰花佢所 stand for 嘅一個意象係乜嘢啦？OK，好啦，咁咧首先一樣有個鋪墊啦，咁情節3個啦。OK，咁呢個鋪墊咧。OK， 係啦，嗱，我覺得佢唯一一個可以更好或者用即係好咁 utilize 佢時間嘅就係呢個鋪墊呢個位置。咁如果你記得我所講及嘅就係咩咧？鋪墊咧又好乜嘢都好，係 must have 兩段嘅。OK，must have 兩段。OK，咁如果係啦，你作為一個考生，當然最好就係寫兩段啦。咁嗰兩段無論邊一個題材都係噶啦。OK，係啦，都係一段一段情節。加一段角色即係主角啦嘅形象描寫。OK， 係啦，咁咧佢呢段咧其實就比較快少少就已經描寫完啦。OK，咁係寫有個叫少少嘅鋪墊嘅 introduction 係咩咧？原本佢哋係曾經嘅自由啊，非常之好嘅。然之後第二個啦就係佢哋事成即如浮雲啊，佢事成即如浮雲。OK， 跟住之後咧一心成的標兵就咁樣。咁咧你就可以見到。佢有個 contrast 喺度嘅，而呢個亦都係第二點，我想從記描書入面提及嘅一樣嘢，就係當你寫一篇記描書，你用呢一種方法去寫嘅時候，你個角色數量係要固定於喺兩個之中。OK， 你嘅故事咧係必須有兩個主要角色嘅。OK， 咁而呢兩個主要角色咧，其實佢哋有個好大嘅關係，就係你必須要將佢哋塑造成係一個叫做反襯嘅一個。反襯一個角色。OK， 係啦，咁咧你由鋪墊開始到轉折 ，OK， 到你嘅咩都好，你呢兩個角色咧都必須要出現嘅。OK， 而佢哋之間嘅關係係反襯。OK， 例如你有話 A 有話 B，OK， 係啦，咁咧
一定係 A 同 B 佢哋之間關係喺情節一係一個樣，OK，喺情節二係第二個樣，然之後情節三係第三個樣嘅，OK，係啦，咁呢先會有個叫高潮迭起嘅關係嘅，得唔得？OK，係啦，咁所以咧，記住，當你寫點樣可以去最容易、最簡單、直接就攞到情節啊，或者諗到一個好 make sense、好 smooth 嘅一個transition 咧，一定係先從兩個角色，永遠寫一篇文都係兩個角色去寫嘅。OK，係啦，得唔得？好啦，然之後啦，一開始佢哋形象係乜嘢啊？OK，先揾咗佢形象先，成績好，成績唔好。OK，係啦，所以成績越浮穩。OK，咁基本上你就可以你寫名、你寫文嘅時候嗰個 concept 就係話，呢個同呢個嘅關係應該係 in contrast 嘅。OK，係啦，咁你哋之後去到後面咧，你哋嘅描寫應該就 base on 呢一個去描寫噶啦。好啦，然之後啦，讀書。OK，好啦，到成績發放 OK，見到佢略有咯，OK， 有個情節喺度啦。OK， 好啦，咁咧情節係乜嘢咧？就係話一心唔滿意。OK， 唔滿意。好啦，咁基本上已經描寫完情節，就係話我一心好似唔係好滿意自己成績喎。OK，係啦，就用一啲 OK， 嗱呢個咧係寫話佢好努力嘅一個描寫嚟嘅。OK，係啦，然之後略有所思，然之後看了看試卷又合上，呢個係佢猶豫 OK 羞於啟齒嘅嗰個描寫。OK， 好啦，咁咧跟住之後後面啦，就開始一啲叫做描寫上嘅內容啦。好啦，咁描寫咗啲乜嘢咧？就係佢個 turning point，就係兩個角色嘅爭執。OK，咁呢個亦都係我 recommend 大家寫 turning point，即係轉折呢個情況，呢個劇情節二嘅一個情節嘅 recommendation 啦。OK， 就係 either 你係爭執或者係一個句子上嘅提醒。咁佢就寫咗一個爭執啦。OK，咁呢個爭執咧就係話作者安慰佢 ，OK， 結果一心唔領情，反而去鬧翻佢。OK， 係啦，得唔得？反而去鬧翻佢。OK， 咁通常咧我會建議係咩咧？呢個你直接就最好啦。其實佢個鋪排有少少唔太好嘅，係啦，應該係咩咧？應該係將呢一個位置黐翻上去鋪墊呢度。OK， 去深化佢嘅一生好勤力。OK， 然之後啦，將呢個黐翻去落下面呢個會更加 make sense。OK， 咁成個結構會更加理想少少嘅。OK， 係啦，咁咧你亦都可以將呢一個 OK 呢一句情節呢個位置 OK 黐翻上去。OK， 咁咧你成個情節描寫會更加切得更加乾淨嘅。OK， 係啦，咁所以咧你就望一望後面呢度啦。OK， 你見到佢好長啊，呢段非常之長嘅。咁但係呢個唔係一個好嘅選擇，因為長略會有些許失衡啦。咁所以，但係都有句下啦，呢個咧如果你冇話咩一個叫首尾呼應啊，亦都冇冇一啲叫意象嘅話咧你真係好認真 take care 呢樣嘢嘅。OK， 係啦，就係關於個比例或者分段呢樣嘢。OK， 係啦，咁咧應該邊度切咧 ？OK， 應該喺呢度切。OK， 就係去到後少少。OK， 呢個位置。咁樣切 ，OK， 係啦，將所有嘅語言描寫都留喺上一段 ，OK， 而下面嗰第二段應該就盡量以小語言描寫為主，盡量係以肖像、心理描寫為主，係最能突顯角色嘅形象嘅。畢竟都係嗰句，兩段上面情節，下面反而係你嘅嗰個個人描寫。情節係用語言去推進，係最 make sense、最理想嘅，得唔得 ？OK， 好啦，咁咧。後面呢度咧，你可以見到呢個位置咧，就係佢用意象嘅嗰個位置啊。OK， 卻殊不知我已經在不經意之間踏進了一心立布滿紅色警示嘅禁區。OK， 係啦，咁咧佢將紅色警示呢樣嘢，OK， 首先第一點，佢咧個意象用得係唔等嘅。點解咧？因為佢寫嘅就話，我翻學嘅路途上會有 OK， 翻學嘅路途上會有一棵樹。OK， 咁呢一棵樹就係一棵紅色會落紅色嘅葉啦。OK， 好啦。而呢個紅色嘅葉就等同於
喺禁區入面，我哋都會有一個紅色嘅叫做 warning 嘅嘢啦。OK，大家可能會見到啦，即係睇嗰啲恐怖片嘅時候，OK 係啦，通常都會有個 warning sign 喺度啦。OK，咁佢哋都係紅色嘅，OK 比較醒神少少啊嘛。OK 係啦，咁所以咧你可以見到佢哋好明顯，佢喺禁區又好，定係佢嘅嗰個異象都好，有個好叫做好 linkage 嘅一個特點嘅。OK，咁由此至可見咧，係啦。你就已經見到花瓣同埋佢禁區嘅一個關係，而花瓣 OK 或者叫做踩在花瓣上呢個動作咧 OK，佢將呢個踏在花瓣上、踩在花瓣上咧係啦，賦予咗一個象徵意義嘅，就係踏入禁區。OK，就係踏入禁區，而呢個先係真正你用意象嘅一個方法。OK 得唔得？係啦，就係先有一個 similarity，然之後 similarity 唔單止，你都要不停咁 repeat and repeat。咁最好啦，OK，你唔好淨係用一個叫做你點去突顯嗰個意象嘅一個深層意義咧？唔好淨係寫個意象，而係你應該要點樣去同個意象有任何嘅互動。OK 係啦。你一定係 verb 某一個 verb 加個意象，咁先係最好用法嚟嘅，得唔得？係啦，咁你既可以扣題，都可以突顯個角色一啲嘅描寫內容，我哋啲性格嘅內容，得唔得？OK，好啦，咁咧，然之後就去成長啦，就係佢發現自己做錯嘢，爭執完之後，OK，做錯嘢，咁咧呢度一樣係啦，用一啲叫做對話，OK，去寫佢哋嘅一啲嘅情節，然之後我哋後面啦。用唔同嘅問題啦，或者唔同嘅質問啦、自我反問啦，OK，去令到成個角色佢嗰個叫做思考嘅過程更加完整，OK 係啦，更加思考過程更加完整，OK 係啦，咁升華咧係啦，你呢個係呢個我分段分得唔好啊，sorry 嚇，呢個咧唔好意思係啦，升華係呢一段嚇，呢一段應該係包埋喺上面一個叫做成長嘅位置係啦，呢個係。typo，OK 係啦，成長嘅位置嚟嘅，OK 得唔得？咁咧，佢開始意會到自己嘅問題啦，OK 開始意會到自己，好似做錯嘢啦，然之後成長咗，就開始 take care 咗一個新嘅道理，就係話，每個人都有自己真實嘅東西，OK 咁啊，當中唔可以抽身，OK 係啦，就係咁樣，OK，咁所以你可以見到咧，呢度畫分多少少啦。OK，呢篇文好嘅重點咧，在於嘅並唔係佢個故事幾咁精湛，其實佢個故事好簡單嘅啫。OK，就係咩咧？OK，A 有個禁區，OK A 同學有個禁區，OK，然之後我喺呢個情節一啦，OK，情節二就係我意外B 意外捉路 A 之後 AB 決裂。嗱呢樣嘢咧大家可能日常生活中都會不停咁發生嘅，係咪？大家嘈交啊嘛嚇，嘈交同你阿媽都會嘈交啦，係咪？呢樣嘢好 common 嘅啫。OK 係啦，個故事係咁寫，只不過可能身份啊、對象、事啲人事有少少變化啫。OK，咁但係咧呢篇文好嘅好在啲乜嘢咧？兩樣嘢，第一個意象，即係內容上有特點；第二個就係我即將會講嘅係啦。sorry，第二個唔第三個先即將會講嘅。第二個就係佢個描寫上。OK，佢描寫上係好 detail 上，你可以見到係啦。佢每一個相應嘅情節，佢都會即係第一個唔當啦嚇，第二同第三個反而比較重要少少。佢都會有個好唔單止扣住個意象去寫，都會喺每一個角色嘅心理入面，佢會用咗好多唔同嘅反問啦。而呢樣嘢係which is 我上一堂每堂長文我都會提醒，就係大家一定要善用反問，或者善用設問，用問句去帶出自己心入面嘅嗰個思考。OK，或者心入面嘅嗰個對自己質疑一個猶疑呢個位置。OK，其次都係應該要用多少少排比句。OK，而唔好用咁多比喻啦。比喻咧其實佢淨係會加問句分嘅咋。相反你俾反問啊、排比啊呢啲係會連浪分都加埋嘅。OK，所以只係大家 take care 多少少。而第三個咧就係 last 個頁嘅嗰個延伸。OK，嗰個延伸部分。OK，係啦，延伸部分。OK。by the way 咧，如果有同學心水清咧，就會發現咧，
我呢篇文章係冇講過扣題嘅。OK，咁因為扣題嘅內容咧，我上一堂都講咗噶啦。OK，就係每一段嘅 ending，你再扣翻佢。而佢今篇文章嘅扣題就唔係用禁區啦，而係用鳳凰花。OK，係啦，得唔得？好啦，咁咧佢首尾呼應完咗之後啦。OK，佢首尾呼應喺呢度啦。OK，係啦，首尾呼應呢個即係喺成長嘅嗰個位置啦。OK，或者係啦，跟咧然之後佢到延伸情節啦。佢呢個位置，佢再次提及鳳凰花，不特止，佢都提及埋話，我有個閃爍住一個模糊但熟悉嘅身影。OK，我望住呢個身影，我拾起咗地上嘅花瓣，奮力嘅跑向前。OK，咁咧呢個咧，你就可以見到佢除咗有個首尾呼應情況之下，佢點解會係一個延伸情節？一，佢有個新嘅情節啦。OK。獨立於啱啱所提及嘅嗰3個新情節之外嘅一個第4個新嘅情節。第二點就係佢有個俾我見到，俾個 marker 見到佢成長之後 ，OK， 佢真係當佢真係領悟到呢個道理嘅時候啦，佢有啲乜嘢相對應嘅 action。OK， 好啦 ，that's why 呢度。我拾起地上嘅花瓣，奮力嘅跑向前，證明咗就係我 admit 咗自己認做錯啦，所以我認錯，我希望去挽回呢段感情。而呢個認錯就係我升華完之後，我成長之後，我知道自己做錯咗啲乜嘢，我領悟咗個道理之後，我去付諸實行，認認真真從頭到尾付諸實行嘅嗰個過程，得唔得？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新嘅道理。OK， 係啦，咁所以咧你可以見到啦。OK， 係啦，呢篇文章入面咧嗱首先第一點，佢有少少佢又可以做得更加好嘅嘢嘅，係啦。咁但係咧，佢好嘅點咧，其實係遠超佢做得唔好嘅點嘅，因為佢好嘅點太突出啦。就係佢個首尾呼應同佢意象，我係做得太好啦。而且佢係全篇文通篇扣題嘅，咁所以嗰啲咩結構啊，跟住之後嗰啲叫做比例上咧都可以忽略不計。OK， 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佢連呢啲咁嘅嘢做得好咧，佢一定上85嘅。OK，而呢個就係最簡潔嘅做法。OK，咁所以咧呢個第一篇我想同大家睇嘅文章 ，OK， 亦都係 Q2 嘅文章啦。OK，咁 Q2 大家記得喺開手嘅時候 ，Q2 要落 definition。OK， 然之後嗱，如果你想寫連貫式而唔係想寫階段式嘅話，OK 嚇，如果你寫連貫式咧就係咁簡單嘅啫，就係喺 Q2 opening 落個定義之後，其餘嘢一直沿住上一堂教嘅嗰個 structure 就足夠啦，得唔得 ？OK， 好啦，咁咧然之後第二篇咧，我哋今日會睇嘅咧就依然都係 Q1。OK， 咁但係我哋會睇嘅係乜嘢啦？咁啊，淨係睇2篇文啦，就睇唔到第3篇啦。咁啊，會睇啲乜嘢咧？大家揭一揭佢前少少嘅位置啦。我揭去第16頁。OK， 呢個重遊舊地有感呢個位置。OK， 咁咧呢個我都唔再俾大家自己時間睇啦，因為大家理論上應該輕輕 loop 過下篇文嘅。咁咧呢篇文章咧，其實佢嘅嗰個 structure 咧係呢個叫做獨立式敘事。OK， 而佢係一個比較 advanced 版嘅獨立式敘事。OK， 嗱，基本上如果基礎獨立式敘事咧，你會見到1、2、3、4、5、6個 part 嘅。咁如果你係 advanced 版嘅話咧，應該理論上係會有個叫做額外有個鋪墊嘅位置嘅。OK， 鋪墊。咁呢個鋪墊係 for 乜嘢咧？就會講啦。OK，咁但係基本上如果呢個獨立式敘事 for 嘅係 for 2種題型嘅。第一個係一啲叫做嘟有感啦。OK， 題型。第二個就係一啲 Q1 嘅物品題，例如上2個月同大家睇咗嘅嗰個校服嘅指述 ，OK， 或者啱所講嘅禁區，sorry 唔係禁區啦 ，Q1 啦，Q 獨立或者係呢個叫做之前考過嘅嗰個一啲唔同嘅物品題 Q1 嘅，你都可以用呢個 ，OK 就係咁樣嘅啫。好啦，咁咧呢一種咧，其實佢所講嘅就好簡單。如果佢題目上係冇一啲叫做題目上冇一啲咩一次啊、一個啊，冇呢啲者啊 ，OK 呢啲字眼咧，就證明佢唔係連貫式敘事，佢可以唔用連貫式敘事嘅。OK， 佢可以唔用連貫式敘事。咁當然連貫式敘事係萬能㗎啦。OK， 即係你所有關於記名嘅書都可以用嗰個。咁但係如果你想簡單少少 ，OK 係啦，或者叫 impressive 少少嘅話咧，你見到冇呢啲咁嘅字眼 ，OK 嘅時候，你就嘅 Q1 啦，嘅 Q1 係啦，嘅 Q1 你就可以用呢種。OK， 咁而呢一種佢嘅用法係乜嘢咧？就係你先有個倒敘法啦。OK， 有個倒敘法開頭。OK， 呢個一定要㗎。所有記名書除咗你寫階段式之外，都一定要㗎啦。OK， 咁咧今次嘅嗰個首尾呼應咧，同連貫式唔同。連貫式係前後呼應啦。如果籠統啲嚟講嘅話係 OK， 咁但獨立式
獨立式敘事咧，就真係 exactly 係首尾呼應啦。OK，真係 exactly 首尾呼應嚟嘅咧。OK，好啦，然之後佢中間會有3個情節，一樣萬變不離其中，一樣有3個情節。咁呢3個情節咧就唔同啲嘅。OK，係啦，佢咧係有3個 events 加3種感情。OK，加3種 feelings。OK，係啦，而呢3種 feelings 咧就應該係唔一樣嘅。OK，係啦，咁佢make sure 自己寫得清清楚楚。OK，一樣就係好似啱所講嘅一段情節加一段形象。咁但係嗰個形象咧應該係3個唔同嘅感情。OK，就唔係3個唔同嘅性格啦。OK，係啦，當然你寫3個唔同嘅性格都冇問題嘅。OK，係啦，咁但係重點係要唔同嘅，唔一定需要有個好 smooth 嘅 transition， 但係你起碼要係3個唔同嘅嘢嚟嘅。OK，就係咁樣得唔得 ？OK， 好啦，嗱咁好快咁講完呢個情節啦，就去到呢個升華層面啦。OK， 咁升華層面咧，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一個 summarize， 一個 summary。OK 就夠啦，就係你3樣嘢諗完之後，你有個咩 overall 嘅對於人生嘅感悟，一個人生層面嘅感悟。OK 就係咁樣。OK， 咁通常就係咩人有悲歡離合，有陰晴圓缺啦，通常都係呢一啲，即係比較比較叫做宏大少少嘅。OK 係啦，咁咧嘅一個情況嚟嘅，得唔得 ？OK， 咁咧好快咁望呢篇文啦。OK， 嗱呢篇文咧其實佢同啱啱嗰篇文咧嘅分數一模一樣嘅。你當一模一樣啦，其實上下爭嘅分其實爭唔到幾遠。OK， 嗱咁但係咧呢篇文章佢缺嘅點係爭咗啲乜嘢咧？即係點解佢冇我可以話係冇啱嗰篇文咁好啦，或者客觀上冇咁好啦。就係呢個 OK 係啦，就係呢個結構上啦。首先第一點，我哋先睇一睇呢一個文章佢嘅結構係點樣樣先。呢個係獨立式敘事 ，which means 佢係3個情節加3個感情。OK， 3個情節加3個感情。好啦，首先一樣有個少少嘅 opening。嗱呢篇文咧，佢咧有少少唔太好嘅一點係咩咧？就係佢好似用咗意象，都好似冇用意象。OK 係啦，咁咧你問我呢個 OK， 我看著頭上嘅木棉花，OK 係啦，咁咧呢個位置佢其實就係想將木棉花扣落去呢個位置度。OK， 想將木棉花扣落去呢個位置度。OK， 扣落去佢當年 OK 或者青年時期、青少年時期嘅回憶。OK， 有呢個咁嘅意象。咁但係咧 OK， 點解佢冇當然啦，呢個就係點解佢攞到呢個16分嘅原因，而呢個冇16分嘅原因啦。OK， 或者呢個32 OK 係啦，咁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喺結構上做得其實冇一個叫做貫穿全文嘅意義，即使佢有少少 meaningful。OK， 好啦，咁咧呢個係既係佢意象嘅，佢嘅意象都係佢嘅情節首尾呼應。OK， 好啦。然之後啦，去到後面，我哋可以飛一飛，起一飛一飛先睇結構啦。OK， 飛到去第20頁。OK， 你會見到有個首尾呼應喺度。OK， 咁咧亦都係呢一度啦。OK， 穩固咗佢密有14分啦。OK， 而望望個內容。OK， 木棉花理應毫無香味，可回憶嘅美好同未來嘅盼望。OK， 佢令到我覺得佢好香。OK， 咁而呢一個亦都係點解佢可能會令到某一個 marker 佢俾到 OK 16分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就比起嗰個所謂嘅啱嗰個禁區篇文啦，佢有更加直觀上 OK 直接去賦予一個 meaning， give 一個 meaning， 令到佢真係好直觀咁成為一個意象。OK， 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佢點解喺某一個會有14分，某一個16分嘅結構原因。OK 係啦，得唔得？好啦，然之後木棉花，我先睇下木棉花點樣出現啦。OK， 嗱首尾呼應出現咗啦。OK， 好啦，鋪墊有冇出現木棉花咧？望一望呢度。好啦，望一望呢度。OK 嗱，你自己望一望啦。OK 係啦，然之後再望一望情節1，好啦，望望情節2，望一望情節3。好啦，佢去到最尾呢個位置，升華呢個位置，佢先有出現木棉花呢一樣嘢。好啦，呢個就係原因點解佢會被定義為好似欠貫穿全文呢個情況啦。貫穿全文咁，所以咧，如果當你想用一個意象啦嘅時候，記得切幾樣嘢，唔好
去浪費你個意象。OK，咁點樣唔浪費？就係真係切記，一定要有貫穿全文嘅呢個attention。OK，係啦，真係唔好就用下就唔用。OK，呢樣嘢係好罩忌嘅。OK，得唔得？係啦，好啦，咁然之後第二樣嘢，我哋再睇下佢有啲咩做得好同得唔好係點啦。OK，好啦，首先情節1、2、3啦。OK，咁我哋skip 個鋪墊呢個位置。OK，嗱，情節1、2、3，咁咧你可以望17頁到第19頁啦。OK，係啦，第一個最基本最唔好就係情節3咧，佢得一段啫。OK，佢得一段。OK，得一段，咁咧佢就冇一個好清晰嘅。OK，一個好清晰嘅一個故事與情節同描寫嘅分割啦。OK，咁究竟你知唔知邊一度係情節，邊一度係故事咧？OK，係啦，咁佢呢個係欠咗一個叫 detail 嘅情節嘅 detail 嘅情節。OK，係啦，反而佢好側重於嘅就係去描寫呢樣嘢。OK，係啦，側重描寫。好啦，咁咧，於我嘅角度啦，我講我作為一個 marker，其實我會覺得好似有少少欠缺嘅。如果你可以將個情節描寫更好咧，相信會更加高分嘅，得唔得？係啦，相信會更加或者更加穩陣啦。OK，咁我哋就開始望一望啦。OK，好啦，情節1，思緒萬千。OK，我喺呢個校門入面。OK，然之後啦，開始有少少感情啦，熟悉又陌生，令我不覺憶起往昔，又不自覺咁嘆息幾聲。OK，係啦，有少少開始有少少叫做懷念嘅一個感情啦。OK，好啦，然之後啦，第一個情節就係喺呢個大堂或者叫做喺大門口啦。OK，大門口嘅位置。OK，呢個第一個情節，第一個線就係大門口。OK，好啦，咁咧你可以見到題目嘅重點係咩？舊地啊嘛。OK，舊地有感。首先第一點，舊地佢有兩個 imply 嘅 meaning 啊。第一個呢個呢就係佢一定要係一個你之前去過嘅地方。OK，然之後你有個 before 喺度嘅。OK，你曾經喺度經歷過啲嘢嘅。第二樣嘢就係佢嗰啲叫做建築啊，或者嗰啲叫做設施啊，一定係舊嘅。OK，咁呢個舊嘅咧，除咗喺心靈上係舊，都要係 physically 係舊嘅。咁所以你可以見到咧，OK，佢咧會有少少叫做對比啦，就去對比 before 同 after。OK，嗱 before 佢就係咁講話，哦，之前係點，而家係點。OK，咁我有個 comparison 喺度咧，comparison 喺度，咁咧就會見到係舊 vs 新。OK，舊 vs 新。OK，係啦，咁咧呢個就係某程度上扣緊題嘅，得唔得？係啦，就係扣緊舊呢樣嘢。OK，係啦，然之後去到後面啦。OK，一樣有個 comparison。OK，對比。OK，好啦，keep 住啦。好啦，由禮堂慢慢 proceed 到去當年嘅課室。OK，情景轉換。好啦，然之後佢由課室。OK，兩種課室啦，一個係去校門課室啦，即係去自己班房課室啦。第二個就係佢嘅嗰個實驗課室。OK，咁啊兩個課室。OK，一樣有描寫。OK，下面亦都有一啲少少嘅關於過往嘅回憶。OK，得唔得？係啦。咁咧，佢呢度咧就將嗰個情節咧就 miss 咗，即係分為咗兩段啦。咁當然你話你最好寫一段其實冇話啲乜嘢嘅，重點係你分到兩 part，一個情節，然之後整一段大嘅係關於描寫情感嘅，咁樣先係最重要嘅。咁咧呢個位置咧，佢咧就從懷念啦，OK，懷念啦，OK，慢慢，OK，成為咗第二樣嘢。就係一個比較 negative 少少嘅。OK，一個嘆息，一個叫做懷念，一個比較從懷念變成一個比較 negative 少少嘅情緒。OK，得唔得？好啦，咁咧之後啦，last 一個，好啦，懷念 negative 到最尾啦，就係感嘆時光無情。OK，好啦，咁咧三個感情啦，呢個感情其實就冇話寫得好大嘅 difference。OK，即係個
感情與感情之間嘅嗰個轉折冇好大，所以 that's why 咧，其實佢有少少做得唔好嘅點嘅。OK 嗱，即係雖然佢係一個好完美扣題㗎啦，即係佢有啲咩扣題嘅點咧，就係一佢係有真係 match 到有感呢樣嘢，而且佢感唔單止得一個，佢有幾個，即係 at least 你可以話佢有兩種。OK，第二個就係重遊舊地啦。咁舊地除咗你要寫佢有個 past 嘅 experience 之外，你都要寫佢而家嘅 experience 㗎嘛。OK，嗱咁佢而家嘅 experience 就充分咁突顯咗佢重遊之後佢有啲乜嘢感情。OK 係啦，有啲乜嘢感情。OK 係啦，咁咧喺扣呢兩個字方面咧，其實佢嗰幾段咧，其實已經可以做到係完美嘅啦。OK，更何況佢咧仲有個，即係佢唔係話我寫完感情就算啦，佢仲有個叫做升華喺度嘅，而升華咧都頗仔細嘅，都係啦，都長嘅。OK 係啦，即係喺呢度係啦，都長嘅，得唔得？係啦，而且咧係有深度嘅。OK 係啦，得唔得？嗱，如果課九生啦嚇，如果你成咗少少啦，你會發現咧呢篇文章咧，好似 OK。有啲位置係見過喎。OK 係啦，咁見過嘅定義就係究竟佢係咪一啲街邊嘅同學做嘅咧？咁就絕對唔係啦。OK，咁我都唔講太多啦嚇。咁呢啲就真係你哋可以 reference 嘅嘢。咁原因就係因為唔係出面是但揾條友捉翻嚟嘅文章嚟嘅，而係真係呢度出去嘅。OK，咁呢度出去嘅，咁就呢度大家共用共 share 就得㗎啦，得唔得？OK，好啦，咁所以咧基本上你而家撇除第二同第三段睇啦，你會發現呢篇文章其實已經唔差啦。一，佢成篇文都靠緊題，又靠緊重遊舊地，同埋佢有感，都的而且確係有感嘅。OK，而佢嘅升華咧係比大部分嘅更加有深度。OK 嗱，呢個咧都唔買關子啦，係啦，係 copy from 我哋啲 notes 嘅啫。OK 係 copy from 我哋啲 notes 嘅啫，係啦。咁個同學就照抄某啲啦。OK，即係我唔記得係呢度，好似係呢前半段係啦，後半段係自己創作啦。OK，咁所以升華唔係好重要，sorry， 升華唔係好難。OK，然之後首尾呼應又齊晒。OK，好啦，咁但係個問題就嚟啦，究竟乜嘢會令到佢穩陣有82分？OK 嘅原因咧，係大家要諗一樣嘢，係啦，啱講到一樣關於呢個叫做所謂嘅 advance 嘅一個結構，就係你一定要完整全面咁去講晒所有嘅成個故事啊嘛。OK 係啦，咁 advance 同唔 advance 嘅嗰個 difference 係咩咧？就係你究竟有冇認認真真去 cover 到所有嘅前因後果咧？OK，而呢篇文係有嘅。OK，嗱，唔好望題目上面所講嘅字眼，重遊舊地有感。好啦，言下之就係你嘅 before and after 咧，係唔可以淨係存在於你感情上嘅 before and after。OK，係啦，唔可以存在於你感情上嘅 before and after。你係需要 OK 寫多少少關於你 before physically 喺嗰度嘅 experience。OK，咁所以 that's why 呢個位置你會見到佢有一個叫做鋪墊嘅位置，我哋嘅鋪墊嘅情節。而呢度咧就係喺扣第二個叫做所謂嘅重遊呢一樣嘢啦。OK 係啦，咁咧好多同學就會諗一樣嘢就係究竟我寫重遊舊地有感，OK 寫呢個題目我寫重遊啦，某個地方有感啦，重建啲乜嘢啦。OK 究竟有啲咩特別？OK 好簡單嘅啫咩？OK 係啦，當然你要冇咗呢段，你輕輕鬆鬆攞60零分到70分，你都可以攞到個5星星嘅。OK，咁但係課啲同學佢會好想 dive in 多少少或者認真多少少。重遊呢個字咧，其實佢 emphasize 或者 imply 咗一啲特點，就係你一定有 before and after。你個 before and after 唔單單只係存在於你嗰個人感情上嘅 before and after，而係你真係去見到或者你之前真係去遊歷嗰個地方，你要俾到 proof 或者俾到少少嘅 elaboration， 少少嘅 description， 同我馬卡講話，我有少少情節係關於話我之前真係遊歷過呢個地方㗎。咁所以咧做呢個卷二咧，的而且確係要真係學會咬文嚼字多少少。如果你冇呢個鋪墊呢個位置咧，其實坦白講下，你後面所謂嘅重遊呢樣嘢咧係有些許嘅虛嘅，而通常咧你都係會淨係得 around 70到75分嘅。雖然我哋都係嗰句，可能某啲同學會覺得我呢樣嘢好 make sense， 咁但係 if 你真係忽略咗重遊呢樣嘢，你就只會有一個 sense 係我遊地有感。OK， 或者由此地有感。OK， 你冇一個對比就係 before and after 嘅對比咧，其實係冇重同
夠呢個意思出咗嚟嘅。OK 係啦，頂咗有夠啦，但係冇重油啦。OK 係啦，得唔得？係啦，咁所以咧，記住呢個鋪墊咧。佢一個你可以叫 advance 啦，OK，佢可以一個補充嘅情況下，即係當然你都可以係一個補充嘅情節。咁但係如果你一旦見到有重油，有個重字有再次呢啲咁嘅字眼嘅時候咧，你就真係要 make sure 你係 get 到佢有 before and after 嘅諗法。而呢個 before and after 咧，就必須 OK 有個鋪墊嘅情節喺度。然之後呢一個情節咧係麻煩大家將你嘅嗰個。可能你 before 你塞一個少少嘅情節出嚟，可能2段啦，1000零字，sorry， 100零字左右啦。OK， 寫一個我之前喺呢度見過嘅，或者我再次sorry， 我第一次見啊，第一次認識到呢樣嘢，究竟係咩情況？OK， 俾少 description，咁你先會有嗰個真係好實在咁去扣到佢再次呢樣嘢。OK， 係啦，咁呢亦都係個原因，點解佢會有32分嘅原因？OK，即係穩陣32分，即係你話難聽啲講句啦，佢後面嗰啲。有冇幾難啊？除咗字靚仔啲之外，咁但係咧有個特點就係佢的而且確佢比其他考生有個更加考試或者更加扣題嘅點係咩咧？佢真係有重 OK 嘅 imply meanings 嘅，有個 implication 喺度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個重點。OK， 咁咧今堂咧一樣得個半鐘時間嘅堂啦。OK 嚇，個半鐘鬆少少啦。OK， 咁咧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翻去。諗多少少關於扣題呢樣嘢，OK， 咬文嚼字呢樣嘢。咁咧下一堂咧，我會一樣會睇到更加多題目啦。然之後一樣查一查題，同大家講講題目。OK， 好啦，咁有更加多考試上嘅嘢會比較大家睇一睇啦，或者考試上嘅一啲結構都比較大家去望一望。OK， 咁咧下一堂咧，我哋會睇一篇比較有爭議性嘅作文嘅，係啦，即係你話如果啲咩89啦，呢個89、87呢個咧，我哋唔睇啦。我冇打錯字啊，好似冇打錯字啦，係啦。呢個我就唔睇啦，呢個係 for reference 啦。即係太高分嗰啲通常冇乜參考價值嘅，係啊，太高分或者太低分嗰啲都冇乜參考價值嘅。OK， 升翻60分到80零分呢啲咧，就我哋可以 take care 佢究竟寫啲咩好，寫啲咩唔好啦。OK， 等等係啦。咁咧下一堂我哋會睇嘅一個比較一定會睇嘅一個非常之具爭議性嘅就係呢個第33頁呢一個呢篇文章係啦。呢個你可以見到。62到82下，相差橫跨20分。OK， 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下一堂會喺 test 完之後睇嘅一個。OK， 然之後睇完呢個咧，我哋亦都會睇一篇叫做咩咧？議論文係啦，咁樣亦都輕輕講求議論文。OK， 究竟議論文應該點樣攞高分，或者議論文嗰3個結構應該點樣寫咧 ？OK， 嗱，我本當時就係收錄咗2個結構嘅啫。咁咧等待有緣人發掘第3個結構啦。咁嗰第3個結構就係我上堂會口述嘅，亦都會寫低嘅。咁就 not in 個 notes 入面嘅。咁但係都有句係啦，議論文嘅同學比較少啲。OK， 咁如果你真係前2堂呢2堂咧係啊，你聽完之後好似冇乜特別咁樣咧，下一堂咧就慢慢聽啦。OK， 然之後咧喺私底下我都會約你去講多少少關於議論文嘅內容嘅，得唔得 ？OK， 好啦，咁咧今堂咧就差唔多時間完啦。咁大家記得睇多少少啦，我可能睇2篇啦。OK， 翻去睇2篇，第一個就啱嗰個33頁呢個，然之後第二個就係大家隨心啦。OK， 係啦，最好就係揾咩？就係揾45頁呢個。OK， 睇45頁呢個。OK。呢篇文章 OK 嚇，45頁呢篇文章 OK， 呢篇嘅高分嘅實用嘅議論文 OK， 或者係嗱，如果有啲文言想寫呢個叫做議論文嘅同學咧，我會建議你睇晒後面所有嘅議論文例子，因為議論文咧佢都相對偏高分多少少嘅，得唔得？係啦，咁你哋望一望少少 OK， 係啦。by the way 啊，呢個啦嚇，呢個嗰個目錄我打錯咗，係啦，呢個打錯咗，呢個唔係75、71，呢個係89、80 OK， 係啦，89、80 OK， 係啦，咁你輕望一望 OK， 輕望一望 OK， 咁呢個就係當係今堂功課啦 OK， 咁額外 by the way 係啦，額外係啦，我知大家可能啱啱考完試，咁但係 if 你考完試，然之後你真係有時間或者想提早少少咧嚇，做功課係啦，主筆記20頁。OK 係啦，主筆記20頁 OK 嗱，就會俾大家留一留功課俾大家啦。OK 係啦，咁咧今堂就有咁多啦。咁記得 lesson 4 test OK， 咁我哋有簡體字噶啦。OK， 咁大家記得自己溫熟書再過嚟係啦。咁我即場會改完先放大家走嘅。咁每一個同學都會改完嘅，就係咁樣。OK 係啦，咁咧今堂就去到咁多啦。OK，咁如果你係 video 嘅同學，咁就記得
自己睇完片之後要記得做功課溫下書啦。OK，咁樣 live 同學咧，咁就下一堂見啦。OK，咁啊係咁多先，拜拜了。